Hello，大家都係差唔多年紀嘅美少女戰士 fans， 亦都對星座有興趣。其實你知唔知美少女戰士其實同星座同埋占星非常之有關聯㗎？其實聽講作者武內直子喺高中嘅時候參加過天文社團，所以對占星同埋天文學咧有一定嘅認識。所以其實美少女戰士咧有好多占星嘅知識喺裏邊，好得意㗎喎。咁喺美少女戰士裏邊，其實有10個主要嘅戰士守護住太陽系嘅行星。分別係 Mercury、Venus、Jupiter、Saturn、Uranus、Neptune 同埋 Pluto， 仲有一個我唔知可唔可以稱為戰士唯一嘅男人，就係守護地球嘅禮服蒙面俠。故事係講述一堆初中嘅少女分別守護唔同嘅星球，太乙行道，警惡懲奸，維護東京嘅和平。其實美少女戰士有好多隱藏細節係同占星好有關聯嘅，咁我就嚟透過美少女戰士講解下占星嘅小知識啦。Sailor Moon 月野兔佢係巨蟹座，首先巨蟹座係月亮守護嘅唯一星座，月亮象徵情緒、情感，月亮巨蟹座咧都會比較情緒化，所以月野兔中意喊係非常之適合月亮巨蟹座嘅特色。巨蟹座通常都比較中意煮嘢食，亦都以家庭為重，所以月野兔想做新娘同埋中意煮嘢食。亦都唔知大家有冇察覺，其實月野兔係唯一一個有健全家庭嘅角色，呢個月亮象徵家庭係好鮮明嘅，所以呢啲小細節我覺得好驚喜。